支新鮮嘅氣管啦，佢咧你會發覺佢裏邊係潔白無瑕嘅，係幾新鮮，係咪？睇下咧，你見到啲咩現象咯喎嚇？但係呢個部位咧，食煙啲人嘅喉嚨係咁樣，都可以話係呢個咧就係食咗60支煙嘅豬肺，咁你可以拍埋一拼咧，你見到個效果就會好大分別啦。我見到個肺分別。OK， 嗱呢一條氣管分別就係咁樣啦。